知啊。咁咧就係嚟拆咧呢一個兒童防曬護身品咁樣啦。嗱呢個咧就係上一條片嘅產品嚟嘅。我咧就順便拆埋嘅啫，拍呢條片。唔使，開到啦，開到少少啫。開到咯，開到有真開到啦，今次就。啊，黐實入嘅。唔驚啦，因為都冇人㗎啦，呢個盒可以搣㗎。呢個咁樣，佢其實咧，佢呢度咧仲有一個盒嘅，但係咧，我一咁樣拎出嚟咧，佢就開咗啦，所以咧佢咧就係咁咯。佢裏邊咧呢度咧有個呢一個啦，啪嘅嘢。cushion。呢度有塊鏡啦，呢度未搣嘅。呢度就開嘅，然之後呢度就搣嘅都係。而家係咪搣㗎？可以啊。好啦，我搣埋佢呢個位，我扣翻埋佢先，因為佢呢個係好似係咁樣貼嘅，應該就係。我幫你哋試下先。佢嗰度有塊鏡咧，所以咧我就用呢塊鏡先嘅。我試下得唔得？哦，冰㗎！剝咗個眼鏡。好。跟住然之後拍翻勻上去。我聽講話呢一個大人都啱用㗎。係，大人小朋友都得㗎。佢呢個係防曬嚟嘅啫。係。唔係真係粉底嗰啲啊嚇，大家。係一個防曬。你唔好以為你一買咗翻嚟嘅話，你就以為佢哋係粉底啊嚇。好白。佢呢個實際佢呢個防曬啊嘛，你唔踩太多，你要撥翻開佢係啊。如果唔係你就會太白，你要撥翻。唔係咁樣抹，呢啲叫抹乾淨咗。係啊，係咁拍翻勻就係成塊面。咁你會見到咧有一層薄薄咁就 O K 啦，唔使太多。兩邊唔係好。因為你搽咗邊，另外一邊未搽，所以係啊。搽埋另外一邊就 O K。你攞手指落去，搞錯咗喎。唔係，我試下，我睇下佢係點樣㗎。好冰咪話咩？好冰啊！但係佢手指嘅話，佢唔係好冰㗎。手指唔係好冰。
攞手指掂佢嘅時候就冇咁冰。係啊。但係當你鋪上拍落塊面就有啲冰冰㗎。嗯。好啊，係咁已經得啦，唔該。就係咁咯，OK，好啦，拜拜，我後面好多，好，拜拜。